壞啊！刑事毀壞，毀你乜嘅閪嘅毀！嗱，講粗口你喺地鐵度講粗口犯法添啊！犯法！你試下查下法例啊！喺地鐵度講粗口犯法㗎。你撞到人哋，你撞到人哋又唔犯法。隻眼睇到我撞到你啊！邊個睇我撞你啊？踢你啊？呢度邊咩做緊邊個啊？邊個啊？咁怕撞啊！搭的士啊！你唔好搭的士又。我冇錢啊！我冇錢啊！冇錢你就要搭地鐵。我話搭地鐵，我就搭地鐵，你唔好揦住嘢撞到人咯。唔係我撞你㗎嘛，人哋後面個人嚟㗎嘛，預咗逼㗎啦，搭地鐵。揦住嘢逼人㗎，撞人㗎啦。我想撞你㗎。你想撞我㗎？你講粗口啊，犯法添啊！地鐵根據地鐵附例啊，講粗口犯法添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就唔知。你再講啊！你知。你再講啊！你又再撞啊！你又犯法啦，刑事毀壞添啊你！搭地鐵就成日逼㗎啦。係逼啫，你都唔好啊！揦住我馬上撞你㗎！我專登撞你㗎！我行入啲你後面攞個推我㗎！咁怕逼就搭的士啦，笨！你又唔笨？撞香港人仲喺度喺個大聲夾惡嗰隻，我想撞你㗎，後面呢個推馬你想撞我嘅就係，你唔撞我就冇，我有幾次就係得我撞你就無意。你話唔係你㗎嘛？你話唔係我撞你，後面嗰個撞啊！後邊撞，我想撞啊！後面嗰個推馬撞你㗎。邊個後邊啊？你踢落嚟就你專登，我冇踢到你，我撞你就無意。你專登就刑事毀壞。你再踢啦！你再踢就刑事毀壞，我告我，你好多錢告啊你！你唔好搭的士啊又咁撚多錢告我。嗱，你又講粗口啊！講粗口違反地鐵附例啊！我冇講粗口喎。我咁冇講粗口喎。係人都聽到你講粗口喎。人都夠聽到你講喎。咁鬼粗魯，你唔粗魯，你出文你睇唔出你個人，睇唔出你個樣咁斯文，講啲嘢咁粗魯㗎你啊！睇唔見你揦住啲嘢咧，猛咁大撞。我故意㗎，後面個撞你㗎嘛，係人都睇到。但係你一腳踢埋嚟，你係故意。我冇踢到你，冇踢。嗱，你做咗唔夠膽認。你撞緊人又得唔當得認咯？唔係我撞你㗎嘛，後面個推下嚟㗎嘛。我先係你話後面邊個？你指啊？後面個頭先落咗車啦。嗱，人哋都笑你啊，又講粗口，又故意踢我啲嘢。一腳踢埋嚟啊！刑事毀壞，告得你添啊！係啊，告我啦，你告我，而家唔係告啦。我告唔告我自己話事？你話咩？你一撞下我啊你！你頭先一腳踢落我度，我告得你㗎。講粗口違反地鐵附例。我冇講粗口。我冇講粗口啊！你做咩跟我講嘢啊？你又跟我講嘢？乜屌！巴閉啊！搭的士啦！你唔好搭的士，又唔好搭的士啊！我冇錢啊！我交冇錢你就要喺度逼，冇錢就要喺度逼。即係地鐵就係撞人，我撞你㗎，我撞你㗎，我撞你就無意人哋無意，你一腳踢落嚟係故意就會刑事毀壞。你就係專登揾嘢逼我，係人都撞到你而家，係人都睇到你撞我，冇人睇到我撞你，我冇人睇到我踢你咯。喂，咁多人抽住嘢，你唔話人？咁人哋碎啊收聲啦！咁你攞收聲啊！你又收聲啊！你教講粗口，你揦住啲嘢人猛聽撞咗幾次啊，跟住我尾嚟，咁我先至忍唔住人哋公問啊！我唔係我撞啊，對唔住。咁你揦住嘢撞到人哋啊嘛！唔係我撞人，唔係人哋撞你就小心啊嘛！都話唔係人。佢一腳踢落我度，唔使講對唔住啊！唔俾攞嘢㗎，上嚟。我俾攞嘢就猛撞人骨㗎。攞嘢又大晒喎！係人望住你啦，係人咁望住你咯，講粗口，啲撚嘢慢。嗱又講粗口啦，嗱又聽到一句就講到地鐵嗰度啊，講粗口違反地鐵附例㗎。我冇話你哋。